估唔到今日唔塞車喎，咁快過到嚟。隨便睇啊！原來呢度有間咁精緻嘅鋪頭，就當係偷得浮生半日閒啦。我都知道你中意中式嘢㗎啦，睇有冇中意嘅擺喺新屋嗰度啊。好啊。老闆，要啲咩咧？將你鋪頭最靚嘅清朝瓷器攞出嚟，唔靚我唔要㗎。好啊，你等等啊。中意咪買咗佢咯。唔錯啊，有眼光喎。可惜個燭台就斷咗隻腳，價值大打折扣啊！誒，阿哥啊，我都好中意呢個燭台，你知啦，貴嘢我係買唔起噶嘛。嗱，不如咁啦，你後生仔讓下我老人家，讓你個燭台俾我哋。唔好意思，老闆啊，對我嚟講價錢絕對唔係問題，但係你唔好當我係羊牯先得㗎。先生，我嘅古董全部都係貨真價實㗎，好多有錢人同埋收藏家都會嚟我呢度買，我點會呃人啫？老闆你睇下，雖然呢度的確係印住雍正年制，但係你留心睇下個雍字，少咗一撇㗎喎。先生，我呢件的確係真品嚟㗎，我唔會呃你㗎。唔怪得知你做古董生意啦，講大話都唔眨眼嘅。呢件珊瑚紅地五彩牡丹絕對係官嘢。本底雍正年制雍字嘅追捕，點解會少咗一撇呢？係因為以知識別。你對古董一知半解，兼且無理取鬧，只怕你配唔起呢件古董。哼，你講我就要信㗎啦咩？或者你哋兩個人夾埋嚟呃我咧？爹哋啊，你睇下呢個到底係咪真跡嚟嘅？呢位阿哥講得冇錯，真貨嘅雍字係少咗一撇嘅。估唔到你對古董真係有研究。你都唔差啊，深藏不露啊！到啦 ，Hi， Kenneth 哥 Rachel， 榮總仲未到咩？哦，我諗都差唔多噶啦。你睇兩個，咁都唔放過拍拖機會啊？咩啊？見有時間咪行下街咯。咦喂，咁大咩嚟嘅？我頭先喺古董店買嘅燭台嚟啫嘛，諗住擺喺大蝦屋企嘅。乜你好中意玩古董噶？哦，略懂一二咁啦。咁啊易傾啦，榮總係好中意玩古董嘅。誒，咁啱啊！榮總嚟啊！擺低啲嘢先啦。睇下結果。榮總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吳公子你好。Hello。咦，原來你哋啊？你見過噶啦？有過一面之緣啦。嗰陣真人不露相。不如等我同大家介紹啊！宏達創建集團董事長榮亮東先生，佢係公子榮家俊。榮總，多謝上面，我係兆康建材採購部經理岑日孝。呢兩位係我哋地產發展部副經理岑日愛。你好，李大蝦。啊，今日嚟食飯，大家輕鬆啲得噶啦。哦，好啊，隨便坐啊，隨便坐，隨便坐。我係啊。唔怕開門見山啦，今日請榮總食飯，
除咗一盡地主之誼，想睇下我哋公司同貴公司咧有冇機會合作發展下內地嘅房地產。唔怕得罪講句啊，我哋宏達創建好少同啲唔夠規模嘅公司合作。我諗榮公子唔係咁清楚，我哋公司咧喺香港已經有30幾年歷史，根基穩固，而且信譽非常之好。而家我哋仲搞緊上市添，做咗30幾年先上市，不如咁嚟，等你哋公司上咗市，我哋再傾合作嘅事。sorry 啊，我冇見榮總大半年到啫，估唔到佢將啲生意交晒俾個仔睇。問題係個仔榮家俊，硬係好似對我哋唔係咁友善嘅。一睇嗰個榮少啊，就知道佢係嗰啲要威要面嘅二世祖嚟噶啦。除非係跨國大企業啦，如果唔係啊，佢唔會睇得上眼噶。少年得志就自必性格浮誇噶啦，我哋冇必要同你計較啊。更何況我哋係一間有實力嘅公司，都未必唔可以同佢哋合作啊。今次無論如何點都好啦，都係多得你。若然唔係你，我哋都唔可以同榮總見面。冇咁講，上次我害咗阿 Rachel，今次咁做，我都係想幫翻你嘅。係啊，可以幫到嘅，我哋一定會幫。傻啦，我冇嘢喎，最緊要係有份心啫嘛。反而你哋兩個啊，有冇諗過幾時同爹哋坦白你之間嘅關係啊？我驚咧，你哋唔同佢講，佢遲早都會知道。大家知道爹哋嘅思想幾保守噶啦，我驚我真係接受唔到啊！而且 Kenneth 仲咁多人識添。畢竟係你兩個人之間嘅事，我認為若然你哋唔高興嘅，冇必要向人交代啊。咁係，二哥啊 ，Kenneth 最緊要你哋開心啫嘛。好啦，喺呢度我就祝你哋白頭到老，永結同心。唔該啦。開心。我有一個好消息咧，向大家宣佈嘅，港交所咧已經核准咗我哋兆康建材上市嘅申請啦。哇！咁就冇死啦，發達啦！即係我哋可以大展拳腳。專家都話啊嘛，公司一上市啊，喺 market 嗰個 status 大大提升。恭喜晒你爹哋！我哋都終於可以踏上大展宏圖嘅第一步。係啊，聯商銀行嘅盧耀文俾個電話我，佢話至於上市包銷嘅事咧已經準備好晒，我哋隨時咧可以向外宣佈消息。呢次上市可以成功 ，Frankie 嘅功勞咧係最大嘅，都係公司上下一心先咁順利啫。係啊，內地房地產事點啊？我哋同宏達合作方面基本上冇問題，不過關於啲細則都仲要同榮家俊佢再詳談。反正都要聚頭嘅，不如我哋邀請埋榮家俊出席我哋嘅上市發佈會啊！咦，都好喎。當然好啦，我哋仲可以喺發佈會度宣佈兩間公司合作嘅事添，等啲股民可以更加清楚兆康未來嘅路向。咦，咁真係對股價上升有幫助噃。咁就咁決定啦。發佈會嘅事咧就交俾阿 Frankie 都負責嚇。知啊，爹哋。係爹哋啊，我仲有一個要求。咩事啊？上市嘅事都七七八八啦，我諗住完咗上市嘅事之後，希望可以加入埋內地地產發展呢個 project。多啲人幫手梗係好㗎。咁好啦，你將埋嗰個 project 啦嚇。多謝爹哋。我哋唔會淨係顧財經版而冷我哋名人版嘅。今次兆康上市呢個 project 咧係我 Frankie 搞嘅，等陣我叫佢過嚟俾你影相啊嚇。好啊，唔該。日中啊，爭氣啲啦，俾人攞晒彩啦。係家姐，阿 Brian 啊，呢輪啊真係 smart 啊！佢最近入嘅3668，連升2個價位嘅。媽咪，你等於收我一隻5卡嘅鑽石戒指啦。襯埋阿奶奶套衫啊，簡直係天下無敵啦。媽咪幫你手啦，請招呼啲記者啦。大把人要幫記者，我幫你啊。唔該。Sam 啊，唔係咁整嘅。今日好多記者啊，嗬。係啊。我哋仍然係好朋友，係咪啊？以後我哋努力拍住相，努力工作，好唔好啊 ？OK。Lo啊，今次新股包銷真係多得你幫手。咁客氣做咩啊？出面市場反應咁好，超額5倍咁多啊！調翻轉頭啊，我哋銀行啊多謝翻你哋添啊！咦，榮少喎，榮家俊，你識佢啊？吹過下水咁啦，典型二世祖，貪威識食愛面子。不過咧，黐埋佢身都應該有着數嘅。
榮生，歡迎歡迎，恭喜晒喎，岑生，榮生，Hugo。呢次有機會同你哋宏達創建一齊發展內地嘅市場，真係我嘅光榮。誒，千祈唔好咁講。其實我同 Hugo 上次見面已經講過㗎啦。只要你公司可以上到市，我哋大把合作機會。不過估唔到你公司嘅效率咁高喎。爹哋，差唔多夠鐘上台準備。好啊，嗱，你同我招呼啊，榮生，失陪啊。係啊 ，Rachel 大蝦，現代經濟啲記者想揾你哋傾下偈喺嗰邊。好啊。榮生，我係兆康建材嘅營業部經理 Frankie。Hello，你好。岑生啊，你哋唔係同宏達創建合作嘅咩？但係點解咁耐都未見東叔嘅？東叔咪派咗榮少嚟做代表咯。東叔冇親自嚟，係咪即係代表你哋合作嘅 project 唔算大啊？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係咯，今次我哋合作投資嘅總額超過1億，咁所以先會派榮公子嚟做代表啫。加上榮公子即係宏達創建新一代嘅接班人。榮公子啊，咁係咪即係你爹哋已經打算退休㗎啦？其實爹哋都辛苦咗大半世啦，係時候休息下啦。所以以後公司上面嘅事，我會幫佢手。我諗你哋都要同阿榮生咧有個時間做個專訪啦，因為佢對宏達創建咧真係滿腹大計，可以俾到好多料你哋嘅。唔該晒，岑生。差唔多時候上咗啦，嗰邊好。我岑兆康謹代表兆康建材有限公司宣布喺10月5號開始正式喺香港公開招股。招股價介乎喺3個1至3個半，共配發3億股，計劃集資10億。榮生，尋日聽你講起宏達創建，好似搞緊2個大型樓盤喎。係啊，呢排咪忙緊，諗緊點樣宣傳咯。係咧 ，Frankie， 仲有2個位嘅，仲有朋友嚟。係，諗住介紹2個朋友你識。入嚟啊！就講就到。我嚟介紹，榮家俊先生 ，Lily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 Lily。Mandy。Hello。Hi Mandy。呢位係 Lo。Hello。2位都係電影界嘅新晉姐仔嚟㗎，相信榮生喺大銀幕都應該見過佢哋啦。唔怪得知咁熟口面啦。講佢啱啦，你咪話要搞宣傳嘅，揾佢2個幫手啊，成日拍樓盤廣告㗎。係啊，上一次個廣告咧一出街咋，銷量即刻上升啦。仲有喎，個老細咧仲送咗我哋每一層樓添啊！梗係啦，係因為我哋腳頭好嘛。咁啊，真係要試下睇下你哋腳頭係咪真係咁好啦。坐。嚟，坐低先。坐，請坐。有2位靚女幫手，你個樓盤實賣到滿堂紅都得。不過唔知道價錢方面。呢方面你唔使擔心，包喺我 Frankie 身上。最緊要榮少你滿意。哦，咁 Frankie 你咁有 taste， 你介紹得嚟嘅，我梗滿意嘅。恭喜晒啊，岑生！你哋隻股票一推出，即刻就有5倍嘅超額認購。咁你係賴於各方面嘅合作嘅。不過 Frankie 都做得幾好啊！聽講今次嘅上市完全係由你負責嘅喎。公司嘅實力都緊要嘅。咁啊係啊！我哋兆康喺香港嘅信譽，絕對拍得住你哋宏達創建喺大陸嘅地位。榮先生，不如我哋洽談一下關於兆康同埋宏達合作嘅事宜啊，好嘛？喺呢一方面係絕對冇問題嘅。不過我建議你哋兆康可以首先做一啲國內嘅地方工程。啱，趁住呢啲機會，可以俾國內多啲嘅人同埋公司認識兆康。聽專家講啊，大凡接過呢啲工程嘅公司啊，日後攞批文都方便好多。學多啲嘢都係好事嚟嘅。岑生，你不如派一個代表同我一齊上國內視察環境。好提議，好提議啊！阿岑生，如果你唔介意，我想你將呢個 project 交俾阿 Frankie 同我做。哦，咁啊 Frankie 做咧，我都好放心嘅。好啦，就咁決定啦嚇。嚟，早晨，媽咪。早晨 Frankie， 咁早嘅？你唔記得咗啊？今日我要同榮公子上大陸考察啊嘛。哎呀，我唔記得咗添。而家媽咪記得㗎啦，淨係啲慈善餐務會。
仔啊，我係咪肥咗啊？冇啊，差唔多啫。咩啊？自從兆康上市啊，以前人人爭住認購咧，又要請我食飯喎，賺咗錢咧又話要請我食飯喎，而家個個排住隊啊，話要介紹女仔你識啊！唉，媽咪啊，我知你事業心重啊嘛，所以你今日要同個太子黨上去考察咯，係咪？呢個人對我真係好重要，我知道佢一定可以為兆康地產發展部做啲大事。我知我個仔實掂嘅。我仲要話俾全世界人知，冇咗李大蝦咪冇咗李大蝦啦，我岑日麗一樣會咁掂。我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哎呀 ，Betty， 你做乜鬼㗎？搞到火燭都有嘅，你快啲撬開個床頭櫃，睇下咩重要拎出嚟啦。Sorry 啊，冇鬼用㗎你。又會咁論盡㗎，搞到咁樣嘅。你問嗰隻 Betty 啦，我諗住阿 Frankie 出 trip 啊嘛，咪叫佢清理下啲嘢咯。點知啊會搞到火燭咁大件事㗎？佢啊整得死蠢啊，倒盆水落個拖板度。如果真係啊漏電，你話點算啊？你整緊人頭豬腦嚟㗎。算啦，最緊人冇事啊嘛，下次小心啲啦，知嘛？翻去做嘢啦。Yes sir。個人冇事喎，睇下搞到嘢咁啊！我撬開個櫃桶啊，先攞到個出嚟咋。Frankie 翻嚟啊，實嬲死啊！哇！隻碟啊，濕成咁喎！裏頭啲嘢都唔知緊唔緊要㗎，仲睇唔睇得㗎？梗係緊要㗎啦！如果唔係點解鎖喺個櫃桶裏邊啫？咁你快啲 play 出嚟睇下。哦。